好，玄學多姐啊！嗱，今日咧就係10月6號，2025年嘅10月6號。咁今日咧就係拜天赦嘅好日子啦。嗱，咁今日咧除咗係拜天赦嘅好日子咧，亦都咧係中秋佳節嚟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都預先咧恭祝各位啦，中秋節快樂，人月兩團圓嘅。嗱，咁咧呢度咧就係荃灣嘅圓玄學院啦。咁我會咧喺今日咧就會喺圓玄學院咧幫我嘅善信咧就會喺度拜天赦嘅。咁我會為善信準備咗啲咩咧？咁啊會為佢哋準備咗醫寶啦。嗱，咁咧亦都咧為一陣間我要幫手祈請嘅善信咧，已經寫好咗咧佢哋特定要求嘅奏表啦。譬如好似我手頭上呢一份咧，就係一個破小人啦，退小人嘅奏表嚟嘅。咁琴晚咧，因為我有啲客咧，佢哋有啲小人，咁所以希望可以退走，咁啊會有啲特別嘅要求嘅。咁除咗呢個破小人嘅奏表之外咧，咁亦都咧會有啲係求財啦，甚至我有啲客善信咧，佢會係求健康啦等等嘅咁樣。我亦都啦準備咗啦茶水啦，仲有就係各式嘅生果啦，同埋一啲嘅甜點啦、花生糖啊呢啲啦。咁我而家咧就唔講咁多住，咁我咧就先咧去幫我嘅善信咧去拜咗天赦先。咁轉頭翻嚟咧再同大家傾啊。係，咁我咧拜天赦之前咧，我會咧先拜咗土地先嘅。咁我而家咧就先去後邊咧拜咗土地先。天賜安宅土道萬里，學屬真觀。好啦，我啱啱咧就拜完呢一個咧土地啦，咁而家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三清殿嘅，咁俾大家望一望啊。拜完土地咧，我就跟住咧會嚟拜三清嘅。咁等我拜完三清之後，再同大家講解其他。天赦日一時向三清雅力，三清先師考慮六任先師，天赦聖樂，其眾先師拜請。好，啱啱咧我就喺咧上邊咧三清殿咧就拜完三清先師，咁而家咧就會落到嚟咧太歲殿呢一度咧就會咧正式咧就拜我哋呢個天赦噶啦。咁我咧就先上香先。好，啱啱咧我就喺出邊咧已經上咗香啦，而家咧就入到嚟呢度咧太歲殿咧就會咧作正式嘅拜天赦嘅祈請嘅。咁我而家先準備咧啲醫寶同供品先。天赦日一時向九龍元君天赦聖君眾勇先師祈請，祈求各神明保佑各善信消災解難，小人如去，身體健康，貴人扶持，財源廣進，事業順利，心想事成。自身威名為西天竺國大小方丈真公元。大聖大慈，聖德月光天堂，摩尼基天大聖，願靈道無天誅。天才普運桑文，福遇神恩廣大，互感不通，盛澤銀河有求必應。萬法雖財難了，神恩廣大有求必應，因澤乾坤有應必靈。破
小人文表，神恩廣大無近不通，聖澤巍峨有求必應。聚財文表奉請五路財神駕臨恩賜，即領。退病求壽，萬能退病文表，順風走馬上世界，常將妙藥大藏身。人見咁啱啱咧，我就將咧所有善信嘅寶咧都帶咗上嚟咧化寶爐呢度咧，咁就請工作人員咧就幫我哋咧化晒寶噶啦。咁喺呢度咧，成個拜天赦嘅流程咧就已經禮成啦。咁喺呢度咧就恭祝咧我所有嘅客戶啦，今日拜完天赦之後咧都會身體健康、財源廣進、工作順利、貴人扶持、如意吉祥嘅。咁我哋到下一個天赦日咧就再同大家見面啦。好，拜拜。